Hello， 大家好啊！話說今個財政預算案，除咗增加長生津、生果金呢啲公共福利之外啦，另一個重點嘅派糖啦，就係增加免稅額啦。首先就講下大家最多人受惠嗰樣啦，就係個人入息課稅同埋利得稅，政府都會全部寬減噶，上限係3000蚊，即係如果你嘅應繳稅款係3000蚊之內，基本上就唔使交噶啦。跟住落嚟，各位仔女就要留意啦。由2026-27年度起，供養父母、祖父母嘅免稅額都會加碼啦。以前供養60歲以上嘅老人家，免稅額就係5萬蚊噶，而家就會加到55000蚊噶。即使你哋係一齊住，額外免稅額都係一樣加到55000蚊噶。所以計埋埋，仔女同父母一齊住啦，佢哋報稅嗰陣可以享有11萬嘅免稅額噶。仲有一樣，如果屋企有老友記住緊啲安老院舍嘅話啦，政府都體諒大家家庭開支大，就有呢個長者住宿照顧開支嘅免稅額俾大家噶，上限就係10萬蚊。咁今年仲會提高到去11萬噶。呢樣對於要負擔巨大院舍費開支嘅家庭嚟講啦，真係一個福音嚟噶。最後就係基本免稅額，今次亦都會加到去145000。咁除咗供養父母之外啦，其實生小朋友都有免稅額嘅增加噶，所以今年喺整體稅務嚟講啦，就應該冇往年咁辛苦啦。